果然不出我所料啊！工黨最新嘅稅務改革咁，包括呢個負扣稅啦，同埋呢個 CGT discount 嘅改革咧，就導致呢個 rental market 嘅情況咧進一步惡化啦。今集嚟預測一下未來澳洲租務市場嘅走勢。我相信咧好多買咗樓收緊租嘅業主咧就好關心呢個話題啦。同時間咧，如果你係租客嘅話咧，我相信亦都想知道咧嚟緊個走勢會係點樣。根據地產界嘅預測佢嘅新 model 顯示稅務改革之後會令到澳洲未來嘅新樓供應下降8700個 per year。相反地咧，租金會提升9蚊每個星期。嗱，9蚊咧係一個平均數嚟嘅，我陣間會逐條咧同大家解釋嘅。如我所料嘅工黨就好似毒藥啊！嗱，佢咧表面上咧即係好似吸海洛因啦，哇，好似好興奮，第一啖吸落去，但係其實咧係傷害緊你嘅身體嘅。嗱，如我所料佢會令到咧呢個新政策咧，佢會令到澳洲嘅 GDP 咧就減少8億6千萬澳幣噶。而更糟糕嘅係，佢會令到呢個建築界減少3800個工作㗎。嗱，呢個淨係建築界嘅啫噃。而家嚟同大家詳細解釋一下咧，點解會出現以上呢啲咁嘅現象咧？同埋，如果你係投資者，之前買咗物業嘅話，嚟緊應該點樣做呢？我直接話個答案俾你聽。如果你之前買落嗰啲物業，梗係 keep 住佢啦，因為嚟緊，喂，你明知道新屋供應會減少，你梗係可以年年加租啦嘛。點解新增房屋供應會減少呢？唔係好似 Labour 咁講，喂，我呢個新嘅政策會鼓勵更加多嘅投資者去買新樓，唔係咩？喂，我稅改之後你買新樓可以繼續享受呢個 Navigating， 繼續享受呢個50%嘅 CGT discount， 唔好咩？嗱，根據我工黨嘅計算，原本買二手樓嗰啲投資者，未來咪會走咗去買新樓咯。理論上新樓供應應該會增加嘅，點解會調翻轉減少嘅呢？原因好簡單，因為工黨呢，佢嗰啲 assumption 全部係脫離現實嘅。你要從澳洲未買樓嘅投資者個角度去諗嘅，冇錯。嗱，我而家嚟緊咧買新樓嘅話呢，係可以享受呢個 negative gearing 啦，同埋呢個 CGT discount。但係你而家啲建築成本咁貴，你而家起間新樓嗰個起出嚟埋單嗰個價錢係要比同區嘅二手樓係貴幾成喎。好似我最近幫啲客咧執平貨咧買咗啲筍盤啦，嚟緊我會出條片詳細同大家分享嘅。嗱，佢買翻嚟都係70幾萬嘅啫。間屋咧大概樓齡10年度咧都好新嘅，好老實講。但係如果而家呢一刻佢買隔離嗰塊地皮，再揾 builder 起咧，埋單係講緊起碼130萬，75萬 versus 130萬。另一個問題就係好多投資者咧對於工黨係失去信心啊！哇，大佬你下下咧就改呢個稅，改嗰個稅，哇！咁我而家就算我買咗嚟緊我都唔知你會點樣搞我噶嘛？變咗呢個新政策出咗去之後咧，好多澳洲嘅投資者咧。嚟緊呢就會咧唔入市啦。另一邊廂咧，好多自住買家咧，佢哋就會 shift 咗去咧買呢個二手樓啦。嗱，睇唔睇到個 logic 未買嘅新嘅投資者就唔買新樓，原本可能有一部分睇二手樓嘅睇新樓嘅自住買家就 shift 去咗買二手樓，咁個新樓供應咪會減少咯。咁所以咧，工黨呢個新嘅政策咧，係只會導致咧講緊長遠新樓供應咧係會減少，因為佢咧就嚇退咗一部分嘅投資者啦。但係二手樓咧喺中長線佢個樓價咧係唔會有太大嘅改變嘅，仍然係好硬嘅。咧我講緊係連地皮嘅獨立屋原因好簡單，因為個供應咧地皮係冇得供應嘅，係買一塊少一塊，但係咧佢嗰個建築成本咧係冇跌到落去而且咧工黨係冇解決到咧我之前好多節目中咧經常強調就係澳洲樓點解供應少咧，係因為其實好多問題咧係來自政府噶。咁呢啲結構性嘅問題咧，一日咧佢哋冇改善嘅話咧，對於澳洲長遠嗰個樓宇供應咧係冇任何嘅改變嘅。而佢咁樣做咧，只係進一步咧係減少 overall
只係會減少 overall 嗰個樓嘅供應數量嘅啫。點解租金會進一步上升呢？喂，唔係應該多咗啲自住買家去入市之後啊，咁租金應該會減少㗎。咁同埋啊，唔係話有呢個祖父法 grandfather rule 嘅咩？咁現有嘅投資者咁佢應該唔會賣樓啊。咁嗰個對於嗰個租樓啊嗰個供應啊應該唔會減少㗎嘛。個關鍵問題就係 overall 新樓嘅供應減少，係因為少咗新嘅投資者入市。二手樓嘅供應咧係唔會令到咧整個樓市嘅供應增加嘅。你要記住，永遠咧樓市嘅供應咧係來自新樓噶。有人攞個二手樓出嚟賣，佢本身可能係投資者，或者佢本身係自住。自住嘅話，佢賣完俾你之後，咁佢一係就買翻啦，一係咧就出面租樓。咁所以咧個供應係冇變噶噃。投資者賣出嚟接手嘅可能係自住買家，嗱，冇錯，係會有一個本身租樓嘅買咗之後會自住，但係同時間咧喺個市場度亦都少咗個租盤喎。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好聽工黨點你。As long as 澳洲嘅人口咧繼續增加，而呢個新樓供應咧係跟唔上嘅話咧，澳洲嘅樓宇供應問題咧仍然係會存在噶。所以咧，好似你之前咧已經買落樓嘅投資者咧，好似我咁咧，我就打死咧都唔會咧賣我而家嗰層樓啦。因為 A， 我繼續可以享受 negative gearing 個負扣稅喎。B， 我仍然係可以享受到呢個50%嘅 CGT discount 喎，或者我可以選擇呢個 cost base 都得。同埋我明知道呢個供應越嚟越少，哇！我梗係繼續 hold 住佢啦，年年加佢租啦。咁對於租樓人士嚟講又可以點呢？嗱，好老實講，可以做嘅真係唔多。呢啲大市嘅嘢你根本改變唔到嘅。但係記得下次選舉嘅時候，記得，千祈唔好投工黨。咁至於第三、第四點呢個 GDP 減少到8.6個億澳幣啦。咁建築工人工作減少3800個呢，就係同第一點呢個新樓供應減少呢係有直接嘅關係㗎。你唔使睇噶啦，一定係會繼續推高咧澳洲嘅失業率嘅。嗱，除咗呢個 construction 工作減少3800個之外，連帶相關嘅地產啊、銀行啊各樣那樣咧都會做少咗生意噶喎。咁對於未入市嘅投資者嚟講，我可以點樣做呢？喂，我新樓又唔係咁着數喎。二手樓我又唔買得，享受唔到呢啲tax 嘅 benefits， 咁可以點樣做呢？嗱，要視乎情況而定。嗱，如果你係海外投資者，因為你本身咧都買唔到二手樓，你本身咧都享受唔到呢啲嘅優惠嘅，咁所以對你嚟講咧係冇影響嘅。你仍然咧可以繼續買新樓嘅。咁對於本地投資者嚟講，就視乎你需要借幾多錢啦。喂，如果你唔需要借咁多錢，或者你係 cash buyer 嘅話咧，其實咧嗰啲negative gearing 嚟講咧，負扣稅對你嚟講係冇分別嘅。唯一嘅分別就係呢個 CGT discount。咁呢個要視乎咧你嘅投資取向。如果你係嚟緊係打算長期持有嘅，即係持有超過10年嘅。CGT 個50%嘅 discount 咧，同埋 cost base indexation 咧，其實對於長線嘅投資者嚟講咧，係冇乜太大分別嘅。咁但係對於絕大部分咧需要借錢嘅投資者嚟講咧，我建議係等同埋嚟緊記得千祈唔好投工黨。希望咧新嘅執政黨咧係可以對澳洲而家咧嗰個 building 嗰個規則進行大嘅改革啊，因為其中咧導致近年咧呢個建築成本上漲嘅原因咧就係呢個變態嘅毒藥嘅工黨咧係將呢個 building 嘅個 code 由200頁增加到2000頁。嗱，你冇聽錯，係2000頁嘅 building codes、building requirements 啊。根據專家嘅評估淨係減少呢個 building cost 嘅 requirement 就可以將呢個建築成本減低7萬蚊澳幣per house。如果新嘅執政黨係可以修改現行嘅建築規矩，譬如將一啲嗰啲無謂嘅
嗰啲 NDIS 啊，嗰啲 requirement 啊，或者係啲所謂嘅環保啊高要求嘅 requirement 咧減低嘅話咧，係可以啊進一步啊令到呢個建築成本咧再減低啊，至少啊8萬蚊澳幣啊，7萬加8萬就18萬噶啦，7萬加8萬就15萬噶啦。嗱，大家睇到啦，呢個稅改咧，其實個殺傷力比較大嘅咧，就係嚟緊新嘅本地買家啦，對佢哋嚟緊嘅未來入市咧，係的確咧係佢哋會驚驚地噶。咁但係咧，已經買咗樓嘅投資者嚟講啦，特別係本地買家咧，因為咧就受到呢個祖父法嘅保護咧，反而咧其實係好事嚟嘅，因為起碼你收租嗰方面咧係理論上咧係會比過去咧係好咗，因為少咗供應啊嘛，同埋你實際上咧係你 A 你繼續可以享受到呢個負扣稅啦 ，B 你繼續可以用到呢個 CGT discount。好，今集嘅分享去到呢度，感謝收睇 Total TV，我哋下次見，拜拜。